空肉喎，啲脂肪冇咁多，佢又唔食空噶嘛。15蚊2日。有咩㗎？你有咩啊叔？多呢一次2蚊。買唔明嘅咁嘅消費。嗰個石門咁，嗰陣時消防搞唔緊掂，話唔得，唔得㗎你律師有份㗎嘛？整封律師信嚟屌個即時嘅，搞撚掂。消防最難搞㗎咯。佢話黑鳩你喎。咪咯。講嘢阿李律師有份，整封律師信係即時批啊，要牌。嗰個雞吧，咩法律佢都未識，係咪先？啱啊！嗰間鋪佢自己買㗎嘛。哎呀，佢唔俾你總有方法嘅。蒸肉俾你啊，170蚊，斬晒嚿咩啊？幾嚿錢啊？幾錢喎？你而家唔使走喎係嘛？但我冇啊，冇翻啊，湊孫啊嘛，係啊，就算你走啦。冇辦法啦，個孫細嘅，個女第一胎啊，你又唔識湊啦，係啊，都唯有湊孫都冇辦法，係啊，幫幫手。做唔到嘢。我好耐冇見你啊，前買嘢，係啊，佢個仔我俾睇過啊。有個女，係啊，大嗰個啊，俾錢咁得啦。我誒多謝晒，仲有咩啊？俾多啲你。哎呀，唔該你，唔該你，多謝啊，多謝晒你啊。係啊係啊。隔離呢個就加入份入邊嗰度。得落去啊！我諗住要多台叉俾嘅。得收啊，半肥瘦啊，你話？唔使斬啊！後邊最尾嗰嚿啊！唉，冇做 ，OK。
得100蚊。大啦。4盒，2個4盒。仲街嗰金身俾你嘅喎。做咗幾日你話？幾蚊落啊？幾蚊落啊？哥，我幾蚊出去？係啊，冇咪入喎。幾日年都做咗6年啦。我有旅行翻嚟啦，溪村到不得了。冇靚女咧。擺埋一齊。喂，擺埋一齊。喂，家姐。哇，犀利喎！白緊聲啊！唔使。唔係咩叫擺埋一齊咧？擺埋一齊咁啊，兩樣嘢放埋一齊咯。雙雞啱啱買齊，有少多一隻啊？係少多一隻差唔多啦。100蚊咧。100，你咧？幾蚊出去？擺1蚊啦。仲雞條合法啦，要2萬幾蚊差唔多。65蚊啦，多少錢啊？63蚊啦。好，斬唔斬啊？斬啊唔該。咩啊？攞咗，我強調同佢講咗啦。呢個80蚊啊，叔叔，黐唔黐啊？黐。要唔要少少汁啊？俾啲汁㗎。得啦，行路啊 ，thank you 你，係唔該你啊。我轉身嚟炒，睇到我哋多啦。係。佢啲豬手賣唔賣㗎？賣㗎。啊，嗰個流咗面嚟攞起嘛，俾一隻我。1隻40。3幾嚿得，得，攞去煲湯。你唔好搞啦，等我嚟啊！呢個82蚊，咁咪。
食下啲啲，揀啲嘢食下。係咯，快啲啦！得啦，好嘅，分㗎。要唔要執啊？俾你執㗎。夠啦，我買食啦。